大家可以睇睇嘅呢一個就係華強北嘅 D1 出口吓，D1 出口。然之後對面呢度咧，金興音響呢度就係康樂通訊市場啦，賽格通訊市場康樂大廈呢一個門就係呢一個門就係康樂通訊市場吓，千祈冇行錯咗，因為我哋門口呢度咧係賣音響噶。咁呢度記得呢度呢個金興呢條巷直接行入嚟，大概第10幾家鋪頭啦，就好快就到噶啦。記得我哋新鋪嘅地址，依家新鋪嘅地址咧係1A60吓。好啦，到咗啦。新鋪嘅地址咧就係康樂通訊市場1A60，記得。你好，柏生，好耐冇見啦喎！大家好啊，係啦，我好耐冇出鏡啦。今日出鏡咧，我同大家介紹下呢部投影機，好新款嘅呢個投影機。睇下個外觀先。嗱，佢可以咁樣轉都得噶，你可以咁樣咧射上天花板都冇問題噶。佢有帶埋呢個咧拎口，即係可以連 WiFi 啦，又可以插線啦。仲有一個 HDMI 口啦，同一個 USB 啦，又可以另外咧嗰啲有線嘅喇叭咧都可以插噶，耳機啊都可以，又可以連藍牙都得噶。但係佢咧本身嘅聲音咧就非常之靚噶啦，佢有4個喇叭噶呢邊，嗱非常之 OK 噶呢把聲。我哋最後咧會同大家展示下佢嘅後果，即係投射出嚟嗰個後果。呢個可唔可以吊住掛？可唔可以吊住㗎？你要吊喺天花板度又得。佢呢度咧有個螺絲位嘅，吊喺天花板度，射喺幅牆度啦，或者買塊幕布啦，射喺幕布度咧都 OK 噶。或者咧擺喺側邊射過去都得噶，佢會自動校正噶，全自動噶呢部機。非常之靚噶佢嘅效果，我哋咁光嘅光線底下咧都可以睇得好清楚。咁我哋一陣展示下，係一陣展示下就知噶啦。所以大家買呢部機咧，我可以同大家保證可以用得好開心嘅，睇都睇得好舒服噶呢個。大家睇睇呢個畫面咧，非常靚噶。就算我哋打斜都好啦，任何角度都好啦，佢會自動對焦、自動校正。嗱，係咪啊？大家睇下係咪四四方方？依家校正咗啦。如果校正，如果大家覺得仲唔係幾滿意嘅話咧，遙控呢度咧都可以微調，都冇所謂噶，都 OK 噶。又可以畫面，又可以縮放、放大、縮細都得噶。大家睇下，比如話劇集啦，呢部啦，大家睇下佢嘅畫質係咪好靚、好清咧？同我哋屋企嘅電視機咧有得一比噶啦。所以我哋買投影機最緊要係睇呢個畫面嘅效果啫。我開大聲啲俾大家聽下佢個聲有幾靚。好啦，頭先睇咗個畫質啦，咁我依家同大家講下佢其他功能啦。你睇下呢度咧，佢本身係國際版嚟嘅，呢啲 Google 全部都有噶啦，呢啲嘢全部都有噶。WiFi 啦、藍牙啦，呢啲全部都冇問題噶啦。仲有投影嘅方式啊，梯形設置。可以自動對焦、自動梯形、自動入霧、自動避障都得噶，自動對焦，咁多功能，仲可以畫面縮放，你又可以放大或者縮細都可以噶。仲有一個咧，就係話我哋可以自己自定義佢嘅亮度、對比度啦，呢啲嘢我哋可以自己調校噶，即係校到我哋自己滿意為止。或者佢呢度咧有幾多好多模式、標準模式啦，呢啲嘢都得噶。如果唔滿意咧，我哋自己調咁就得噶啦，好簡單嘅，好實用啲功能啊。
聲音啊都好靚噶啦。呢個語言選擇都有英文係咪？英文有英文、中文咁多國家語言都有噶，全部都有，因為佢本身就係國際版嚟嘅，好多語言嘅。仲有一個咧，梯形糾正，我教下大家點樣糾正先。呢度4點梯形糾正呢度咧，比如話我哋佢自動對焦嘅角度，我哋仲唔係覺得好理想嘅話咧，我哋呢度都可以微調噶。嗱，我哋可以自己手動調都得噶，即係調到我哋滿意為止。主要係佢個畫面畫質非常之靚啊！咁呢部機最後咧，梗係要講下佢嘅價錢啦。大家關心嘅呢個價錢咧係幾多咧？係1080。咁1080咧，呢個價錢咧，梗係會包埋好多嘢噶啦。所有嘅 Apps 我哋全部都會俾到大家，包埋睇戲啦、煲劇啊、睇電視直播啊、N 加 D 加嗰啲啊，全部都可以睇到，全部都會俾到大家噶。同埋我哋依家仲升級咗個 app 咧，可以一拖三添，所以呢個價錢係非常之抵嘅。呢部機有2個顏色噶，有一個黑色，有一個白色。但我哋呢度做嘅係白色，我哋冇做黑色啊，我哋只做白色呢一部。所以大家朋友如果有中意呢部機嘅，過嚟現場體驗下，試下先都冇問題噶，我可以保證大家一定對佢好滿意嘅。大家睇下呢一隻，第一眼睇落去咧，可能大家唔知係乜嘢嚟嘅。我依家同大家講下呢隻咧，係一個投影機 DAP 嘅投影機，激光嘅投影機。你睇下佢幾細隻。自帶電池嘅呢個，你睇下佢嘅大細，比我個巴掌咧仲要細啊，細隻嗱又薄又細，但係佢功能咧又強大，配置咧又非常之高喎，所以呢個咧係高端產品嚟噶。呢個唔係好簡單，我一陣介紹俾大家睇下佢嘅 RAM 同內存有幾多咧？4+32嘅，哇，好勁啊！呢個內存4+32嘅，佢係 DLP 激光嘅。咁佢呢度咧，亦都呢度可以充電啦。如果大家想出去到戶外咧，或者喺自己屋企咧，充滿電嚟用又得，或者你插條電源線用又得。如果你充滿電唔插電源線嘅話，充滿電咧，佢可以放到3-4個鐘都冇問題噶，同埋咧又可以連藍牙啦，連接 WiFi 啦。佢呢度咧係一個遙控面板嚟噶，咁佢當然有配個遙控啦。如果我哋唔喺遙控呢度撳咧，喺呢度撳都可以噶。我一陣展示俾大家睇，操作俾大家睇下。佢仲有配埋個支架，睇下。好方便，呢個支架咧，放喺屋企啊，或者你帶出去戶外啊，你仲可以360度咁樣旋轉，咁樣校呢個角度，你中意點樣投射就點樣投射。仲有個 HDMI 線啦，咁當然啦，電源線啦，仲有遙控啦。所以佢呢個配置咧非常之強勁噶啦，我會同大家展示下佢投射出嚟嘅效果，睇下大家睇下呢個畫質係咪非常靚啊？網絡啦、藍牙啦、語言啦，仲可以咩咧？可以自定義嗱。螢幕縮放啊，色彩調節啦，全部都有噶，呢啲功能全部都有嘅，可以投屏都得噶。有 HDMI 全部都有嘅。大家睇下呢個畫質係咪好靚啊？
可以咁樣噶。佢呢啲機細細隻，我哋就可以咁樣移近啲啦，近後啲啦，都 OK 嘅，都好靚啊！如果我哋唔用遙控嘅話咧，喺呢度撳都可以噶。嗱，返回鍵啦，嗱呢度咧可以校大細聲都得噶，嗱大細聲都得噶。呢個咧就係個滑鼠，睇到未？係個滑鼠嘅功能，同埋佢呢度咧可以插內存卡噶，呢個位置可以插內存卡噶。呢度咧係可以校焦，調佢嘅焦距。咁呢部機咧個價錢係幾多咧？1680，1680咧，梗係包埋所有嘅嘢噶啦。所有嘅 Apps 啦，總之所有嘅 Apps 睇到所有嘅嘢啦，同大家咁樣簡單啲講，同一拖衫嗰啲 Apps 全部都可以俾到大家睇戲睇電視 N 加 D 加，全部都冇問題。呢個朋友咧過嚟體驗下，現場試下睇下個效果先。